今日去到香港一間好出名嘅冰室啊，呢間叫做紅茶冰室，同大家入去試下嘅。好，呢一間紅茶可以話係一間網紅店嚟嘅，我哋而家入去試一試。門口咧仲有好多招牌嘅麵包啊，係啦，平時要排晒隊嘅，今日咁啱唔使排隊。嗰啲下午茶嘅價錢咧40幾蚊一個。茶餐廳嘅傳統咧，全部餐具咧就會放咗喺台底下邊嘅。係啦，咁啊，通常咧全部紙巾啊嗰啲放晒喺度嘅。跟住呢杯水咧就係我哋洗餐具嘅，唔係我哋飲嘅。第一個嚟到凍奶茶，係啦，用啲鐵杯嚟載住啊。哇，佢裏邊好甜喎。我係一小甜嘅，但係咧佢裏邊啲煉奶都落得幾多。好，裏邊係咁樣。跟住呢個咧就係流心西多，哇，個樣好似幾靚喎。上邊有好大塊，呢塊係牛油嚟嘅，係啦，熱辣辣脆卜卜啊！切開裏邊咧，佢話係流心嘅喎，要試一試啦。切開。哇，勁邪惡啊！啲芝士爆晒出嚟㗎啦！哇，好，跟住呢個咧就係豬扒包。頭先我哋店員話咧係好多人嗌嘅招牌菜嚟嘅。呢個係薯角啦，咁啊有個茄汁喺側邊。係啦，嗱個樣整得幾靚。哇，幾邪惡！試一啖先。哇，好味喎！因為佢裏邊咧有蜜糖啦，有煉奶，仲有好多牛油，所以咧食落去咧，哇，好濃啊！我感覺幾好味，幾大碟加個包，係啦，嚟都幾多嘅。咁我而家試一個包先，因為咧成個包好難食啊。我就咁食咗個包先，勁脆喎！佢裏邊咧係奶油豬嗰啲包嚟，知唔知？嗱，另外呢塊豬扒咧，我諗要切開啦，上面加咗少少沙律醬喺度。嗱，啲豬扒啲肉都夠彈牙嘅。好，試埋個薯角先。連埋啲皮炸㗎，哇！如果咧你嘅豬扒包咧成個拎起咁大個，我試下就咁食味道先。咬唔到啊，只咬咗一半啊，好大個包。哇！頭先咧啲嘢食係咪好好味咧？呢一間咧就係香港暫時嚟講其中一間最火熱嘅餐廳，啲嘢食 OK。嗱咁總之今次食嘅嘢係唔錯啦，咁有機會大家可以去試下。最後記得點讚留言同埋關注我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